各位觀眾，8000蚊晚嘅酒店，咁啊呢個叫做後邊呢間嘢，Hotel Santa Claus 聖誕老人酒店。聖誕老人酒店喺聖誕節之夜係入住，成為8000港紙。而家喺條街度，啱啱我哋去完 Icebreaker， 即係破冰船游完水，咁嗰度8000蚊啦已經。咁呢間酒店一晚3星酒店係要8000蚊晚嘅咁樣。咁啊〜啲錢已經係冇感覺㗎啦，使到已經好似結咗冰咁樣，潑出去嘅水變成冰，忘記它。咁我哋而家咧又去尋找玲姐的故事。頭先我哋啱啱去 check in 啦。咁呢個酒店有啲特別嘅，就係因為有皮草賣嘅呢度。哇！你睇下呢度皮草。我哋唔單止睇，我哋仲真係買咗喎，一陣你就會見到啦。啱啱買咗，咁啊呢個以為係冇包早餐，原來係有包早餐，周街都係皮草。咁啊，個感覺就好似啲皮草係唔多值錢咁樣。有啲就唔係純鹿，我哋嗰個係純鹿。我哋去544，5樓，搞掂。要卡？我冇卡喎。咦？等陣先。得唔得？啊，上來。OK。好 ，thank you。係喎，我冇帶卡嘅喎。有啲尷尬，冇帶卡，靠人哋張卡。都唔算太咁。544。聖誕樹 ，hello， 尋找544啦。OK， 到啦。頭先我係冇帶卡嘅狀態。咁免費啊？有住客㗎嘛？我哋尋找玲姐啦。哦，我解釋咗㗎啦，游完個8000蚊嘅水，跟住住8000蚊晚嘅酒店。啲錢係感覺唔到啊，基本上係。唔係你未錢啊嘛，你未搞錯啊？係咩？之前唔係攞咗啲嘅咩？一毫子都未攞過。哦，我記得好似咩咧？我唔記得，好似有啲印象係。你話想比較話，你到時先啊，都未去完個 trip。咦？呢個廁所咁過癮嘅？做咩啊？哦，都唔係好過癮啫，正常廁所一個。我以為佢係有得類似啲桑拿嘢，原來係個玻璃。佢哋鬼佬咧好興呢啲半個玻璃嘢嘅喎。係咯，唔知點
其實都唔 work 嘅根本。跟住我哋出去食嘢啦，係5分鐘啦，呢條片已經。拍咁耐啊！係啊，因為我由出邊講起啊嘛。咁你凍唔凍啊你？唔凍啦，兩嘢啫嘛。鏡頭影住你喎，玲姐，你會唔會想同鏡頭嘅觀眾講兩句啊？未食嘢啊，冇食晏晝啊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夜晚8點20分啦，已經2020。哦，我哋今晚係幾多號啊？今日係啊23號咯。23號係咪啲節日嚟嘅？24號聖誕節啊，定係24號係平安夜。24號平安。26就係。即係平安夜嘅前一夜都要8000蚊，平安夜可能仲貴。有得住已經好好噶啦。